第二集啦，佢又過咗3分鐘之後。呢個邊個？亂人，有希神。嗱，咁呢個希神咧，其實就係星輝啦，係啦。哇！呢個就係星翼啦，哇！好開心啊！喂，家園團聚啊！等先，喂，打！呢個 studio 係癲㗎。等先，我哋其實依家係咪喺度打㗎？你死啦你！呢個 studio 係癲㗎。好煩！我要做個平靜唔要！咦，玩翻跑酷啦！喂，你哋無端端亂入做咩啊？喂！退翻出去啊！呢個係今日我同Juno玩嘅，係啦。我唔想加你哋個名啊！好煩！救命啊！暫停拍攝。等先，暫停唔到拍攝嘅。希神走咗喎，阿星輝走咗喎，佢叫得個你要走啦，死頭！唔緊要啦，星輝你可以入嚟。死咗啦！咦，星輝？我咁樣玩，我冇電啊！你走啊！嗱 ，sorry 大家，因為呢度出現到啲有問題嘅情況，所以我哋咧重新嚟。今日就係我哋遲啲先拍多次嘅，咁就再見啦。